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6月嘅 Energy Update 啦，咁都係問下 check in 啦，大家啦，咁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前幾日嘅行雷啊，或者琴日咧都好詭異啦，我喺呢度見到係紅色嘅閃電咯，個天係突然間斬咗幾下紅色，跟住就紫色咁樣閃電啦，跟住再前日咧個感覺個 feel 咧係，因為好多人都影到嘛，係 Flash 咧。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啦？咁佢影到咧就係、即係，但係你要 pause，因為好快嘛。咁嗰個閃電咧喺中間停咧，有人就影到係好似有個隱形嘅 UFO 雲喺入面咁樣。咁又唔係一區影到喎，即係將軍澳、荃灣、可能九龍灣，大家都影到。咁咧就再加上好似即係好嘅位，好似就係大家開始見證到多啲嘢，或者係留意到啲異象啦。咁但係咧都 feel 到咧個能量好似好 close，好 block 住。然後咧就如果大家個底咧又係唔夠穩陣咧，就好容易咧被啲負面能量好似入侵干擾，即係好 depressive 㗎。如果大家係唔夠即係或者舊嘅嘢再炒起嘅時候，因為太 intense，同埋即係落雨當然可以係清洗啲雜質嘅 energy 啦，咁但係同時又幫大家啲陰影繼續哇，好似洪水咁浮起嘅時候，咁係好易令人跌落去一個好似好抑鬱、憂鬱嘅狀態。我唔知大家身邊嘅人有冇受影響，但我都知好多人係病㗎啦，繼續。咁有啲可能真係病咯，有啲可能就係所謂嘅 purging 啦、陽性症狀啦，咁都係睇大家點睇啦。跟住再加埋主流媒體嘅故事，就係伊波拉病毒又好，或者唔知咩病毒都好，whatever。咁有堆人呢，可能係即係不斷 predict 緊 3D timeline 嘅，無論占星師啊、中式師傅啊，點都好啦咁。即係我都有提過咧，如果佢哋嘅意識層面咧，淨係喺 3D 咧，佢哋預測嘅嘢都一定係 3D 嘅。咁所以你就會見到咧，可能 Fresh 好多人 predict 或者好似覺得自己嘅預言哇中喎、個 Time 嗰本雜誌一早 po 出嚟有幅圖，有個封面，我唔知佢幾時出嘅呢本嘢。咁有啲人咧就將佢咧，因為佢係一個圓形咁樣啦，將佢分成一個經濟學人2026係啦，咁個封面啲人咧就好似好醒目地分咗去咧12個宮位啦，跟住之後就好似一路1月會發生咩事，2月發生咩事咁樣，跟住就大家好似 decode 晒啦，拆解咗啦，跟住哇中啦，好啦，而家伊波拉啦，好啦，跟住之後就世界盃啦，跟住又有針啦，又唔知乜啦咁。咁呢個係極度 3D 嘅視野啦，因為咧一方面咧已經係 3D 嘅劇本預計之內啦。佢咁樣放出嚟，當然又係同大家講攞個 consent 話咁俾大家聽啦。咁但係唔等於我哋自動波又要走入去呢個 timeline，好似係 yes 中啊，係啊，估中咗啊，占星邊度啊，塔羅邊度啊，占卜邊度，喂中晒咁。咁大家咁樣咧，就一定咧只會行去2030嗰個 New World Order 嘅啫。其實冇出路嘅，不斷喺度proud of 自己中，而係我個重點，我點樣喺呢一個負向嘅 timeline 我跳出嚟。唔關我哋事，佢有病毒又好，跟住嗱嗰個世界盃一輪呢，唔知會玩成點嘅。跟住仲有呢2個月呢，都係一個好重要，可能係無論 disclosure 啦，啲星體嘅喐動嗰個發展加速啦，咁然後有大批人就走咗去係啦追個 live 嘅時候。你諗下邊個喺度做 inner work 啊？如果大家就係 focus 喺出面嘅嘢，係咪？咁咪最容易就好似係啊，有大批人就會俾佢拉住走咗，冇時間係再
反思啊，或者真係睇到個世界發生咩事，即係出面全部都係劇情嚟嘅啫，世界舞台嘅情節好大套戲嘅啫。咁大家再係好 into 呢套戲，定係褪出嚟？我哋唔參與呢套戲，好似一個 observer 咁向內，譬如減少社交啊，減少好多無謂嘅活動，係咪仲要咁樣嘅生活方式呢？其實都悶啦，大家唔覺得悶咩？2026年仲喺度玩緊呢啲情節，所以我就覺得人類到底 repeat 幾時呢？Not 預言提醒我哋係人造劇本，想我哋恐懼。係啊係啊，所以點解佢要講出嚟？就係啊，話緊俾你聽，佢哋嘅其實就個 plan 咯，佢哋鋪緊啲乜咯。咁同埋大家冇留意就係南韓而家即係都係 fresh 先有好多 news，而家基本上好似主流媒體都唔係播緊嗰啲啦。咁就係南韓應該係咪選總統啊，定選首相唔知選乜嘢啦。咁跟住即係好似係翻版嘅以前香港運動嘅時候，跟住咧就有啲蒙面嘅警察啊，跟住疑似咧嗰啲警察就唔係韓國人啊，係啦，就係某個大陸嘅人扮出嚟啊，跟住就會打人定唔知點啊，跟住所以就有少少暴動啊咁樣。咁呢啲同埋佢哋喺街頭都係好多人走出嚟，咁但係好似主流嘅新聞又冇啦。咁跟住仲要係影到啲選票，佢哋係一箱一箱係暗地裏抌咗落垃圾桶定唔知點樣啦，即係極度黑暗噶啦，已經貪污到一個點噶啦。咁但係就竟然又有 CCTV 影到啦，咁所以咪搞笑啦！你做呢啲黑暗嘢，不如你就熄咗個 CCTV 先啦咁樣。咁但係總之就係啲嘢又重演緊咯，喺唔同嘅國家。咁但係個混亂呢，的確係 predictable 嘅，即係最核突嘅嘢，人類嗰啲黑暗面都係時候炒上嚟俾大家清理下啦。同埋而家都唔係人類去掌控任何嘢啦，即係後面有更加大嘅力量逼我哋睇清楚啦。咁到底我哋都入翻喺啲 conflict 度啊、抗爭啊，即係所謂。即係成日都話，如果你係嗰個問題喺製造喺呢個層面，你用同一個層面嘅解決方式咧係唔 work 噶嘛？如果 work 嘅話，人類就唔會重複歷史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想爭取自由，我想係點樣改變個政府，但我用同一個方式可能去自己咁樣鬥爭咧，都係冇出路咯。咁所以一定係意識嘅提升，集體意識嘅提升，成個社會先可以真係所謂改革。就算即係換唔同嘅人，但係同一個底，大家都係好多黑暗面嘅話，所以換咗幾多個人，啲政府都係一樣。咁所以個制度點都係爛㗎啦。而家制度爛呢，人呢又附和佢，就一齊爛啦。咁所以點會有出路呢？咁所以一定係走下坡。係啦，走到一個點，大家就繼續 until 自我毀滅嘅時候，你先可以重生重整。咁所以都係繼續係出面係啊，無論打仗又好，或者點樣動盪混亂都好。咁最緊要就係大家你個心態啦，你個視野啦，你嘅專注力放喺邊啦。專注力係我哋嘅籌碼，係我哋嘅 currency。你每日花喺邊度，能量時間係啦，專注力望啲乜嘢，培養啲乜嘢，consume 啲乜嘢，定創造啲乜嘢，咁就絕對影響每一個人嘅走向喺邊度。咁就所以都係大家嘅選擇啦。好，咁我哋有冇人想分享前幾日嗰啲？有冇見證到啲咩啊？嗰個行雷啊、落雨啊，嗰個 energy 有冇人想分享下？講嘢啊，隨便講嘢啊。同埋琴日係有個感覺係，前日咧反而我就好精神，
即係唔係瞓咗好耐，但係都總之唔需要瞓覺。但係琴日咧就突然間7至8點，好似個人哇好斷電，覺得如果我唔瞓咧就會暈低嗰種。所以好似而家嘅睡眠嘅模式啊，都係唔一樣咯，會有變動咯。66刻意做咗 AL，舒服好啦。係啊，即係好多人講嘅係嗰啲 portal 啊嗰啲啦，轉換嘅 portal 啊咁啦。不過我就好少好強調喺度日日分享啲咩 portal。But anyway 係啦，即係總之會 feel 到好似個 big time 係嚟緊咯。有啲嘢喺個天已經不斷再發生緊，咁喺靈性層面就一定好多嘢發生緊，大家唔知。咁簡單啲講就係繼續嗰個 galactic war 啦，frequency 嘅 war 啦，spiritual war 啦。咁同埋如果你真係出去，即係點解我成日叫大家唔好咁多社交呢？就係你出去嗰幾個鐘，跟住呢，你個 energy 係可能 drain 到一個點之後，你翻屋企可能要瞓2日呢，先所謂可以 recover。或者出面嘅人，譬如你同親戚啲 friend 食飯，大家你諗下點樣可以講 spiritual 嘢？大家講緊啲好 small talk 係好冇營養嘅嘢嚟嘅，係咪？繼續北上啊，近排點啊？係邊個點啊？邊個揾幾多錢啊？揾咗工未啊？係啦，即係好細眼光好細嘅話題，然後冇人同你有好心靈嘅交流嘅時候，咁跟住你返到屋企覺得哇被取 energy 啊，揸乾啊，身心好似好疲累啊，取緊你啊，跟住你要 recover 好耐啊。即係琴日個 couple 都有留意，佢話而家同人溝通真係好難啊！點解大家唔聽人哋講嘢啊？點解大家唔對頻啊？同啲同事可能開始去講一啲深入啲嘅嘢，可能啲同事就會靜咗，回應唔到佢，跟住可能就會話吓？係咩？吓？你諗太多咯喎！吓？有問題咩？咁樣，咁我就話其實真係如果冇 develop 真係靈性層面更加有深度、識自我反思嘅人，佢一直只係 run 緊程式啫嘛。咁你突然間揼一啲咁深入嘅嘢，叫佢反思，叫佢即係問下啊個世界咁樣，你有啲咩睇法啦？佢就唔識反應咯，因為呢個話題根本就唔喺佢嘅程式入面。對好多人嚟講，呢個世界冇問題，呢個世界係咁 work 㗎。呢個世界係資本主義㗎嘛，商人呃錢係正常㗎。咁多黑暗嘢係正常嘅，個個都係為咗打份工，或者邊有咁多理想啊？邊有咁多好人啊？blah blah blah，全部都係合理化唔合理嘅狀態。所以當你去提出，喂，其實我哋可以唔係咁嘅，我哋可以有啲轉變嘅，我哋可以 focus 喺更加有深度嘅發展。咁佢哋就可能會一頭黑人問號，就會話吓？咩啊？咩嚟啊？咩叫自我反思啊？即係太陌生啦呢個詞語。如果你身邊人冇一個人識得自我反思，咁即係完全係 3D 意識嘅程度嚟㗎啦。咁 that's why 大家溝通唔到已經係絕對正常。就算大家 share 同一個地球，成日都話好多唔同嘅物種喺呢一度，唔同嘅物種，唔同嘅意識。就算大家講廣東話，大家嘅廣東話都可以係我聽唔明佢講乜，佢聽唔明我講乜。咁所以呢個關於語言就係個底係頻率，頻率後面因為你唔係根據你有幾多智慧，有幾多深度，你講嘅嘢。上次我都唔記得喺邊度講，好簡單，我即係講咗話啊，其實咧，譬如咧，如果你跟你嘅小我去做決定啊，跟恐懼啊，咁你咧就會繼續留喺一個唔適合嘅環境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咧就要學下去跟你個心啊，跟你個靈魂啊，blah blah 咁樣講啦。跟住嗰個人話：我唔明你講咩。我 OK 好啦，唔緊要。但我已經講咗，其實係咪好簡單先？你係跟你嘅頭腦，跟你嘅恐懼，但係
呢樣嘢其實好基本，大家都分唔到。我做決定嘅時候，我係跟咩去做都分唔到啊。咁你諗下，點樣可以解到？即係佢雖然話想離開原有嘅環境，或者唔想再喺呢份工或者點樣，但係大家對靈魂 concept 心跟個心都唔知係咩嚟嘅時候，咁你諗下佢可以走得幾遠？但係即係唔係真係話佢錯啊、蠢啊、性啊，而係真係沉睡咯，只係大家瞓覺、瞓覺、瞓覺，瞓到一個點係乜都唔記得，唔記得到自己係邊個咯，即係好簡單，自己係邊個？點解你要喺呢度啊？你喺呢度係為乜㗎？冇諗過咯。咁所以無意識嘅人係唔 question 任何嘢，係好理所當然個 matrix 俾佢啲乜食乜嘢㗎。OK 好咯，你俾垃圾我食啦，你俾毒藥我照食啦。OK，你哋對我好好咁樣，反抗都唔識咯。咁但係個反抗唔係真係出去行街，你去即係打爛晒啲嘢、燒車、燒成咁樣。個反抗係你要攞翻個力量。即係清醒覺醒嘅人就係 Matrix 最所謂最驚嘅人，而越多清醒嘅人，個 Matrix 就越冇效，越失效。咁但係佢哋個力量好大，因為太易滲透喺大家日常生活入面，尤其有 Internet 之後根本無處不入啊！即係以前啲資訊難啲都。睇報紙啊，或者打電話啊咁，但係而家太容易有 information，再加 AI，咁咩係真啊？咩係假？超難去分辨啊，係咪？咁所以跟住或者真假夾埋一齊咯，咁跟住大家塑造到啲嘢好似好 make sense 嘅時候，要呃一堆人有幾難啫？如果唔係詐騙，唔會無限繼續有生意啦。KK 園唔會繼續運作到啦，有詐騙嘅人就有被詐騙嘅人，係咪？咁呢個 relationship 先成立，咁人類又繼續好易被呃嘅喎，就係唔知點解。咁所以就係啦，點樣先可以 shake up 到人類呢個 foundation？呢啲假象係咪真係要有個好真實嘅外星人，有個小灰人喺隔離同你 say hi？或者要捉走你，拎你去做實驗定點樣？因為大家先信所謂嘅 truth 係乜嘢？即係雖然睇嚟係 part of the truth 啦嚇，即係有小灰人，有其他負面嘅外星人。咁但係就係我哋應該再帶住個好奇心，不斷再 explore，不斷再探索。喂，原來個世界真係唔係我所以前讀書讀嗰啲假嘅歷史、假嘅聖經、假嘅地理知識，有邊啲係真呢？你諗下，以前我哋考公開試嗰啲科目係咪？咁跟住原來真係只係0.001%，即係喺呢個宇宙嘅真相入面。咁我哋有冇即係出盡全力去 find out 個 truth？乜嘢係真？點樣先係真？仲有啲乜嘢我唔知？仲有咩秘密？大家應該不惜一切要去揾出嚟 fill up 啲 puzzle。而如果大家只係拿住一個好細嘅畫面，你嘅人生一定都好限制性。咁所以即係我 question 點解呢個唔會係一個 norm 呢？點解唔會係大家日常生活嘅習慣都加埋落去？我每日花1個鐘。唔知去抄唔同嘅書 search 下 internet 或者係 YouTube podcast 或者聽多啲係啦。點解唔會成為一個習慣呢？係啦，我自己起碼一日聽2個鐘 podcast， 睇 at least 都30頁嘅書，最 basic， 即係點都要有啲嘢係每日有進步，每日要擴展，每日有 update 同 upgrade 自己。係啦，即就算學完咁多，我覺得我所知嘅可能都由0.01% 變咗1%，可能我都唔會話我知晒所有嘢。咁所以就呢一個態度，我覺得冇得
miss 咯，因為咁樣你越知得多，我話真相使你自由，有條片講過就係、你越知得多，你先知道我個 way out，我知點樣玩呢個 game，而唔係俾呢個 game 玩翻我轉頭。咁好多人都願意俾個 game 玩翻轉頭，咁就冇辦法啦。